而家啲檸檬茶個樣嘅喎，好得意嘅喎。係啊，呢度可以影相嘅喎。可以影我哋個樣上去。啊，好嘢喎！我哋又影啦。可以兩個人一齊影㗎。有啦，即係唔可以兩個人嘅。係，佢一包都一個。咁你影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再影。毛毛咁啦。可以啦。我哋而家有12個國家可以揀嘅喎。你想揀邊個國家啊？好啊。西班牙係咪啊？我真係有個檸檬茶同埋有我啲有我個身體出咗嚟喎！哇，佢跳出嚟啦！好啦，入咗出嚟，好似關公咁嘅。我玩咗。你唔睇呢包檸檬茶走咗去啊？你連唔話俾我聽啦！哦，搞掂！佢走咗喎。過嚟啦，整好咗啦，整好咗啦，嚟啊！嗱，但係有咩俄羅斯嚟嘅喎？呢個你攞得啦，到我啦，好嘛？好。你嚟幫我點指冰冰好冇？啊，你揀啦。瑞典啦嘛，藍色。呢個係咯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唔該。點啊？藍色嘅爸爸。有冇一包水？好，睇印出嚟未先？姐姐都未咁確定。哦，未咁確定啊？